好，我哋做翻個酥香骨。咁呢一個嘅食譜呢，就來自北方嘅，咁佢哋用嘅排骨係會比較瘦啲。咁我哋喺香港呢，就用呢啲咁肥大嘅一字排。咁原來發現翻到嚟呢，自己破唔開嘅，咁算啦，就跟原身咁樣攞落去飛水啦。咁就首先嚟一煲凍水，咁我哋呢啲咁嘅酥香骨或者呢啲一字排呢，就凍水落煲嚟到做呢個飛水動作。但係我哋飛一飛水呢，係飛咗佢一啲肥膩同埋污糟嘢，就並唔係想煮熟佢喎。咁不過呢個步驟就同煲湯呢，都係有少少似嘅。咁我哋呢個酥香骨呢，最重要嘅一個料頭呢，就係呢啲咁嘅乾葱啦。咁如果你好中意食乾葱嘅，咁你都不妨可以要多啲啦。咁我哋乾葱呢，我呢一度就落咗2個比較大啲嘅，咁同埋都要加葱嘅。咁我哋而家睇一睇我哋嗰啲咁樣嘅一字排啦，咁佢搞掂咗上咗嚟，咁梗係要同佢沖個涼啦。咁我哋最緊要沖走咗係一啲肥啦，同埋一啲污糟啦。咁因為始終呢啲呢，就又唔係急痛貨嚟嘅，所以其實佢唔係太多嘢要走出嚟嘅。咁但係我哋都做翻我哋應有嘅動作，好似煲湯咁。咁呢個時候呢，有一個特別嘅做法呢，我哋就係白鑊炒一炒佢。咁我就未試過做呢個動作嘅，咁但係當我做完呢個動作呢，我發現有新發現喎。原來呢，你白鑊呢將呢啲咁肥嘅一字排炒下嘅時候呢，你去咗啲肥之餘呢，咁嗰啲肉排呢，其實係會比較甘香嘅。咁所以做咗出嚟呢，呢個叫做酥香骨呢，即係酥脆咁解，但係又唔會係好似炸咁樣脆惡惡嘅，係只係酥脆。咁你明我講乜嘢係酥脆嘛？我估你聽得懂啊嗬。咁但係呢一個呢，就係一個北方落嚟嘅一個食譜，咁都係一個家常小餸嚟嘅。咁所以隨時咧喺屋企自己個廚房仔呢，都可以做得到嘅。而且呢，嗰個味道呢，係任你教嘅，你可以教佢濃啲又得，或者冇咁濃都 OK。咁我肯定係聞到嗰陣香味啦，所以我又是舉起隻手指公啦。好，鏟下先。咁隻鑊呢，係一滴油都唔需要落嘅，係一滴油都唔需要落嘅。你有佢喺個鑊裏邊呢，可能黐住少少嘅肉，但係呢個唔緊要嘅，因為一陣間呢，我哋用翻同一隻鑊呢，咁落去煮呢個骨嘅時候呢，其實都唔使再洗鑊㗎，咁一隻鑊就搞掂。所以呢啲就叫做即係家常小餸啦。咦，似乎都差唔多咯喎，咁我哋呢，就可以畢起佢先，擠埋一邊。咁我哋呢，就有啲嘢呢，我哋要做嘅。咁呢個呢，就係可能我哋廣東餸都少做嘅。咁呢個時候我哋就落啲油啦。咁我哋呢，最重要呢，就係呢下啦，我哋就要落冰糖。咁點解要落冰糖呢？原來佢哋北方呢，係想啲嘢呢有顏色啊。咁我哋就有少少覺得佢似我哋做嗰啲類似東坡肉咁嘅做法啦。咁但係佢個做法就同我哋有少少唔一樣。我哋就好少好似佢咁樣呢，就同一隻鑊裏邊呢，就爆香晒嗰個顏色。佢將呢一個嘅冰糖呢，就同埋呢啲油呢，就一路爆香，爆到佢呢好似啲紅棗呢，嗰啲棗咁嘅棗泥咁嘅顏色呢。其實個目的就除咗香之外呢，即係其實焦糖咗佢，等佢香咗之後呢，佢要喺呢一啲嘅排骨上面呢係上色嘅。咁呢個上色嘅作用呢就好神奇啦，因為頭先呢，佢哋呢啲排骨呢本身已經有啲酥香嘅味道，咁再加上佢染埋呢一個嘅呢個焦糖呢，哇，香到不得了！但係當然唔可以咁快有得食啦。我哋就將我哋嘅料頭呢喺呢個時候呢就放入去。咁我話俾你聽呢，一路炒呢單嘢呢，就一路都好香。咁不過好可惜，你係要翻少少時間嘅，因為佢要另外去加啲水呢去熬個汁，然後再將佢去收汁呢，整個時間呢起碼成8個字嘅喎。咁呢啲就同我哋廣東人做呢一類型即係怎炒排骨呢就有少少唔一樣啦，佢係有少少炆嘅。咁就落翻一啲花椒啦。咁佢哋北方人呢，就除咗落花椒呢個花椒唔係呢個八角，佢都落八角之外呢，佢哋係會落辣椒嘅。
咁我今次我就冇落辣椒，我想睇下嗰個效果係點。咁因為我唔係太食得辣，但係我亦都會知道其實北方人食辣咧都有佢哋嘅原因嘅。不過唔緊要，我哋即慢慢試呢個餸咧，一路炒咧，其實一路都係好吸引嘅。所以我覺得我可以將佢變化咗，或者下一次咧就唔好用啲咁肥嘅排骨，或者用啲細啲嘅排骨都唔定。咁我哋試下咧，嗱呢一個時候我哋就落啲味道啦，落啲生抽啦，跟住落啲老抽啦。咁成日都記住啦，其實啲老抽就冇乜味嘅，不過上顏色嘅啫。但係生抽咧就真真正正係俾翻啲鹹味佢，因為一直嚟講我哋都冇加過任何啲調味品落去嘅。咁我哋咧就加呢一個嘅熱水啦。咁其實如果再想濃啲嘅，你可以加上湯都得嘅。但係我就跟佢呢個北方食譜呢，我就冇咁做到，佢就純粹就加一啲熱水落去。其實個效果都唔錯嘅，因為我哋頭先加咗八角落去，咁個八角呢本身就係好濃郁嘅。記住都係嗰句啦，八角你又唔好落到咁多啦，係個一粒仔，仲要我頭先嗰隻呢係恩黐黐嘅細粒呢，咁你就擠落去。你可以將佢揸爛佢先擠落去嘅。但係你將佢熬成粉嚟擠落去呢，我又唔太建議，因為如果佢一粒粒咁擠落去嘅時候呢，你嗰個味道呢係會比較自然啲去流出嚟，自然咁樣嗰個味道呢就係會平均啲，冇咁搶味。好啦，中間呢又揭下佢啦，成個過程呢去到大約係8個字度呢，你開出嚟呢，佢個樣呢就係咁噶啦，佢就已經係即係收咗汁噶啦。咁你大家睇下，哇，收咗汁其實做晒噶啦成件事，即係呢個食譜就好得意嘅，即係唔使你搞呢搞路，總之一鑊熟。不過都試下啦，同埋我都覺得都好耐冇試過做呢啲用個鑊啊去炒嘢嘅餸啦。咁我又覺得呢個都唔錯喎，不如試下啦。咁搞掂噶啦，一鑊熟。連埋呢個底呢，呢啲即係呢啲好香嘅汁呢，就可以擠埋一齊。咁佢就冇落到任何醋嘅。咁我哋平時東坡肉就會落啲醋啦。呢個唔係東坡肉啦，咁好明顯。咁我哋又加翻啲靚仔嘅香芹啊，或者係呢啲咁嘅 parsley 擠上去做裝飾都好靚嘅。咁真係 bon appetit啊！不過就肥咗少少。咁希望大家都會食得開心啦。咁呢個後記呢，咁梗係啦，搞到咁多隻鑊呢，又要炒又要爆啦，咁都要花啲時間呢，就係要清理廚房嘅。咁你見我要做後邊嘅工作啦。Anyway, bon appetit!